幾乎連戲都冇睇。誒，楊子文嘅我，你想飲咩？酒。今日玩得開心啊！我咪同你講過啦，只要有你喺度嘅地方，我永遠都係咁開心。多謝。麗兒，你幾時嚟㗎？我9點幾鐘已經喺度等你翻嚟㗎啦。係想將爸爸對你新作品嘅意見講俾你聽。我唔知道張小姐咩話？黃老師對我作品有意見，俾我睇下。我諗而家都好夜啦，我都應該請。誒，我送你。唔使啦，我有架車喺出邊。早唞。呢幾個禮拜，係咪張小姐日日都陪住你啊？因為一來佢係得閒，二來我哋都係一齊參加所有嘅宴會。不過麗兒，你放心，我哋主宴只不過係大家接觸得多，發生咗好感，或者將你對我嘅愛情暫時借出去，等將來同我結婚嘅時候，你又再次收翻嚟，係嗎？喺我生日嗰一日，我已經開始感覺到，你一成咗名，好似突然之間升高咗。而且我同你之間隔住一大群人，我冇辦法可以接觸得到你。麗兒，你有冇感覺到，你去應酬嘅地方，我根本就冇機會去。到我禮拜日休息嘅時候，你又差唔多永遠都係唔得閒。呢2個月，我哋幾乎未去過一次街。咁但係我哋結咗婚之後，咪可以永遠喺埋一齊啦？結婚？幾時啊？劇團預備出年去歐洲去2年。我預備翻嚟就即係同你結婚。咁你即係話要再等3年？你有冇諗過
3年之後，你會變成點樣？爸爸正話同我講，一個藝術家成咗名，多數會變。估唔到你都冇理我。佢話你嘅新作品比舊時嘅差咗好遠。唔係啩？以前我寫嘅只係社會悲慘嘅一面，但係而家我寫嘅係人間嘅歡樂。例如，你睇下，我而家咪幾幸福？原來呢個社會真係咁美麗嘅。呢一點或者係黃老師睇唔到嘅啫。例如，我而家唔能夠時時去探你同埋黃老師，我咁樣做無非都係為咗我自己前程打算。不過你放心，我諗我自己唔會變，你等我。文星，我愛你，我一定等你，而且我希望等到你。